大家好啊，又係我鐘佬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呢個鐘佬好難做，放假仲要做呢個頻道。咁今日咧我就分享三個嘅誒揸車片段啦，的士揸車片段啦。咁我就冇好似之前咁樣將整日嘅工作片段咧就 show 俾大家睇。點解咧？因為今日又係落雨天啦，咁啊前嗰排都係落雨，咁同埋啲路程啊又冇乜特別，咁啊費事悶親大家啦。咁我今日就專門揀咗三條路線咧，我個人嚟覺得咧就對我嚟講有啲特別嘅意思嘅，咁所以咧我就比較抽俾大家睇睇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喺呢個大埔墟地鐵站去呢個山頂花園，再去呢個新達廣場嘅路程。咁我就一朝早咧就喺火車站大埔墟火車站放低咗個客之後咧，我就接到張滴滴嘅單，就去呢個山頂花園。咁山頂花園對我嚟講係比較一個記憶猶新嘅地方嚟。點解咧？因為我自己住咗差唔多20年嘅大埔啦，咁但係咧，真係開頭入行嗰陣時係唔知有呢個地方山頂花園。點解咧？因為我記得我係第二日到啦，開工揸的士嘅，咁咧就又係喺呢個火車站、地鐵站呢度咧，接到個客，咁應該係山頂花園嘅誒保安哥哥、保安姐姐嚟嘅。咁啊上咗嚟之後咧，佢就話去山頂花園，我就話：山頂花園啊，喺邊度啊？跟住佢話：你唔識㗎？咁我話：得嘅，我導航我搜得到嘅。咁啊導航係搜得到嘅。咁但係咧導航嗰陣時咧，一開車咧，可能佢個定位未好啱啦，搞到佢咧帶咗我去呢個經呢個向廣福方向嗰邊行。咁一行轉咗個彎出去咧，哇！我啲保安就嘈啦，話：的士大佬你兜路啊，兜路我唔會俾額外嘅價錢你嘅喎，同埋你唔好搞到我哋遲到喎。如果唔係你要負責嘅喎。哇！我話唔係，我即刻兜翻咗個圈就去到啦，咁樣啊，嗰次真係幾唔好意思啊！最尾去到山頂花園咧，我就減多5蚊俾姐姐，其實爭一段路仔啫，係咁就是但啦，冇所謂啦。咁姐姐佢都係因為急住翻工，所以先至會咁嘅事啫。咁都係我自己問題先嘅，咁我就冇乜記心上，但係我自己咧就比較有印象嘅地方，所以我每次一去到山頂花園，我就而家識路啦，肯定識去啦，而家係。咁今日咧有啲特別啦，就係今日都幾大雨嘅朝頭早，咁一路上山頂花園，我開頭都幾驚，因為山頂花園整條路咧嘅斜坡係比較多，同埋有啲地方係比較斜嘅，我都驚咧，我條胎咧係唔係好頂得住一間。因為我之前咧試過有一次喺元朗又係好大雨咧，喺斜路度有少少打滑咧，話個車留後線去後邊，我都驚有咁嘅情況。好彩今次呢部車咧就冇咁嘅事。咁你哋大家喺沿途咧都見到一個斜坡咧，有啲黃泥水咧咁樣一路咁樣流出嚟咧，其實都幾得人驚嘅。其實所以咧我就真係開頭齋啲路咧，我都要特別小心少少，又咪開慢少少咯，同埋真係唔對路，睇下用啲就唔好夾硬過啊，睇下有冇點樣就住過咯，就係咁樣啦。其實你唔好喺見到佢下低咧個入上嚟嗰條路仔個入口咁細，同埋嗰個條路咧咁鬼窄。上到嚟咧，真係咧，估唔到有咁多住宅，同埋起咗咁多樓喺度，所以真係而且喺下低咧望翻上嚟咧，都睇唔到，原來真係有咁多樓喺度。你唔上過嚟咧，真係唔知呢個情況。所以呢啲嘢咧，都係
喺我揸咗的士之後呢，先至可以有機會見到呢啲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環境。以前真係未揸的士呢，真係對個香港嘅地方嘅熟悉程度真係好低好低，而家發覺係。所以揸的士呢，除咗係一種揾外快嘅工作啦，其實都係令到自己有對香港或者係咁講啊，講大埔區呢有唔同嘅體驗咯。其實都係真係唔同晒嘅。所以啱開頭我揸的士呢，都係諗住，唉，要睇下點樣搏命啊，去揾錢啊，揾唔到錢呢就點啊，會唔會好心情會差啊？其實後尾除咗頭嗰一兩次之後呢，我都放鬆咗心情，因為其實我啱啱開頭係揸的士嗰陣時，應該係喺舊年嘅10月份開始啊。咁啱開頭咧，係因為其實我因為唔係好熟路，所以咧我就淨係揸，即係夠膽揸新界的士，即係草蜢啊。後尾咧就揸揸下草蜢，覺得唉，其實都揾到錢噶喎。因為開頭啱啱可能係最開頭嗰時係 Uber 啦，Uber 都幫到好多嘅，真係。接到啲單啊，咁我哋唔識路，冇咁熟路嘅人咧，有 Uber 咧，基本上佢可以帶住佢，又跟住佢導航去走，咁啊又接到客，咁就唔使淨係靠手仔，因為手仔咧真係好似開盲盒咁嘅。你唔上到車，佢講個咩地點俾你，你根本就唔知道，所以咧開頭你要準備究竟係叫咩客咧，你都係有啲驚嘅開頭係，所以我開頭咧啱啱第一日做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唔夠膽接手仔嘅，落咗支旗去咧就淨係諗住接 Uber，但係咧我記得第一日嗰個頭嗰2個鐘咧係一張 Uber 單都冇，所以咧就都係嘗試下接手仔啦。咁都好彩，原來啲客咧都冇我想象中咁差嘅。其實你佢會等一等你嘥幾秒鐘啦，或者10幾秒啦，去 set 好個導航咧，先開車先落標，佢都 OK 嘅。咁後邊咧就放咗心態咧，咁就都 OK 喎，可以我做到喎，我都咁啊後尾揸揸下咧多咗咧，其實有啲地方都熟咗咧，咁就會好啲咯，起碼都知道一講係邊個地方啦。雖然而家都仲係一路邊揸邊學啦，咁但係大埔區咧，基本上我都跑得多咗咧，都知道咩時間去邊個位置就容易啲有客接到啦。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咧真係的士係冇之前咁好做，我唔知點解。點解我會咁講咧？因為我之前啱入行嗰陣時咧，我記得都係舊年10月份至到新年期間咧，前咧都可以好唔好話輕鬆啦，我都幾勤力幾 chur 下嘅，都如果一揸就都一日都可以差唔多800到1000嘅。淨肉喎，即係扣咗車租，同埋呢個油錢，就有呢個數。咁唔知點解後尾咧，誒、我就新年後啦，開始咧，唔知點解係少咗單嘅。就算係街邊啲手仔或者係 Uber 呢啲單咧，都係少咗。可能係最大原因係應該係網約車嘅嗰個數咧係少咗。誒、大概每日我而家新年後啦，每日最多都有900蚊嘅，未好少好少咧係
去過千，除非我揸特間，咁就會過千。我係去到大概而家平均都係700到800度左右，扣咗車租同埋嗰個油錢。因為最近油錢咧係呢幾個月咧都係貴咗嘅，但係有政府補貼之後咧，比以前咧貴咗大概20%到30%左右啦。因為之前我走咗200零250公里都係入100蚊鬆啲嘅油錢啫嘛，氣錢啦係。但係而家咧，就算200幾公里都要去到140左右油錢，氣錢。所以除咗呢個都係爭40-50蚊嘅啫，最多係。所以整體嚟講咧，我而家係每次揸親咧，都一個早更都會比以前爭咗成200到300不等嘅錢咯。係應該係真係 Uber 少咗，因為我之前我個視頻都有提過啦。啱啱上個星期打風咧，就出咗車之後咧，就接到張單係做機場嘅。咁以前咧係基本上隔一個禮拜或者係連續每個禮拜都會有 Uber 單去到機場嘅，但係我而家係真係好耐冇接過，即係新年後之後，唔知點解嘅。我唔知係 Uber 係特登計分去派單先至可以派俾有機場嘅單俾我啲司機啊，定係真係喺坊間誒有啲外掛系統咧，去做呢個搶單，令到我哋咧就好難接到機場嘅單啊！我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好啦，閒話就講咗少少啦。咁啊，而家我行緊呢條路就去喺太和百佳去呢個威卡西雲海。其實呢度冇乜特別嘅，主要咧係因為咧喺今次會行過呢個吐露港公路啦。吐露港公路咧就之前點解冇乜特別？其實就係因為落雨行吐露港公路呢條高速啦，叫做係比較長嘅高速。咁咧，我哋做司機咧習慣性咧都係會行呢個一大雨咧，就會行翻呢個中線嘅。點解會行中線咧？我哋都係因為咧習慣咗左右兩邊咧快線同慢線咧都容易有機會有積水嘅。有積水咧，咁咧你架車高速行駛嘅時間咧就會比較容易搶軚打滑。咁就危險性會大啲嘅。所以我哋除咗個車速會減低慢少少之外咧，同埋都會選擇一啲比較安全性嘅線道嚟行嘅。因為我前幾日咧，我睇到一個新聞，就係喺吐露港公路喺接近呢個天轉我邊嘅路段有個應該係電單車啦。佢踩住條快線，跟住過水氹，然後反咗車，發生咗意外。呢個咧就真係咧，又真係有啲經驗不足嘅問題啦。因為大雨仲係兩個轆嘅，走去行快線，去踩水氹，係非常非常之危險。可能而家嗰啲，其實我哋都見啊，有啲外賣啦，外賣做呢個外賣揸電單車手咧，係真係幾搏命下嘅。但係搏命還搏命，唔好即係俾攞咗條命咯。呢啲真係要快咗幾分鐘就有好大嘅付出嘅啦。所以都係要小心啲好。仲有就係再嚟講翻呢一單啦。呢一單嘅生意咧，喺今日嚟講都算比較長情噶啦。今日我成日其實都係生意麻麻，
就係得依程同埋一陣間我程咧係比較長程嘅啫。咁所以今日有個營業額咧都係淨肉啦，叫做淨肉啦，都係得600蚊唔夠。今日唔知點解咁差，我諗住落雨咧應該都會好少少嘅，但係無論係手仔啦，或者係call 車啦，call 車即係網約車嗰邊都係某段時間會特別多啫，之後就你接咗幾單之後咧就基本上冇啦，因為我好似呢單之後咧，我喺街客入咗去烏溪沙之後咧，我喺馬鞍山呢邊咧又走咗接咗六七單 Uber 嘅，六七單 Uber 咧都係跳表訂單，全部都唔過40蚊，所以最尾我就走翻去大學站去排下睇下有冇咩景啊，點就俾我中咗啫，就俾我中咗支一陣間會提到嗰條路線，就係去呢個東壩嘅咁樣，所以咧，我覺得我唔知係係咪啲需求係差，定係因為雨天咧反而係會少啲人咧？呢個真係後邊真係深究下，因為有時咧就落雨天咧就會多啲客，有時咧落雨天咧會少啲客。誒唔知有咩定律嘅，所以希望各位師兄師姐，如果你哋有你哋嘅見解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分享下，等我係睇下點樣可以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可以做啲唔同嘅策略，去容易啲揾到客，幫下我，唔該晒。跟住送咗一個客去到雲海之後咧，跟住就呢個係第三個我分享出嚟嘅路程啦。咁呢個就喺大學地鐵站嘅排隊嘅街客，一間去大學地鐵站去東壩嘅。去東壩咧，就主要都係大陸客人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我都喺新年開始接到去東壩嘅單之後咧，基本上咧喺大學都會容易啲接到去東壩嘅單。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去載客去東壩咧，就最好去大學火車站地鐵站呢度咧去等客啦，咁就嘅機會率會大啲，尤其是係朝頭早。但係啦嚇，都唔排除有個可能性，佢就會你排到一張咧去科學園嘅單，或者去中文大學嘅單咯。我都試過嘅，有時係喺大學地鐵站咧，有時都會都要排成7、8個字都有機會嘅，但係你7、8個字跟住排一張呢個科園嘅單咧，你就即係心態要擺正少少咯。如果唔係咧，就真係會有呢個心理準備先咯。咁今次咧，我呢程車咧，亦都係載呢個有4個嘅內地客啦。咁去東壩嘅，開頭佢哋都問我去唔去嘅，我唔知點解，好奇怪，佢哋內地客人咧，佢都好中意問我，你去東壩要幾多錢㗎？誒你車唔車去東壩？其實我唔知點反應俾你，我都話通常我都係會講話去，點解唔去啊？同埋我話我通常我哋冇㗎喎，我哋冇話要幾多錢去到㗎喎，我係話都係打標㗎喎，跟個標係幾多就係幾多錢㗎咯，冇話係咩，所以我唔知道佢哋以前係咪有啲咩經驗令到佢哋要咁問定係點樣？因為之前咧，我有次去東壩，有個行家都同我講，哇，其實咧去東壩咧係會額外
要求客人咧加多100蚊到150蚊不等嘅。但係我自己未試過啊，因為之前啲師傅咧，佢都同我講話，如果你唔識點樣開價咧，你就唔好開啦，因為好容易俾人放蛇捉到㗎，所以你都係睇住嚟做啦咁樣。咁所以我就從來冇話去特別再額外開價嘅。咁我淨係知道有呢個坊間有依個情況咯，但係係咪個個司機會咁做定係點樣咧？我就唔清楚，我自己就未試過啊。而且我就當係一個休閒活動咧，其實揸的士而家開始係，因為我通常係放假先去，而且我就唔會逼得自己太盡嘅，始終我揾到嘅車租，揾到嘅成本，其他係當係額外自己揾到就算啦，OK 啦，就個心態擺到咁樣就會比較冇咁計較咯，所以一接到啲客，就算近啊遠啊，都會去接咯。都會去接咯，同埋咧即係分享下啦。我去西貢咧，好多時候咧都會接到啲有寵物嘅，即係有寵物嘅帶寵物嘅客人嘅。咁佢哋咧通常咧都唔會用手仔去接嘅，通常佢哋都係嗌車嘅。嗌車咧，佢哋都係我唔知的士咧係，因為佢又話俾我聽咧，的士咧係冇得揀話歡迎寵物咁樣嘅，但係我就話，因為我接過一兩個客，佢哋都話之前試過有個司機都係嚟到啦，跟住話你有狗㗎，我唔車㗎喎，唔載得狗㗎喎，我個車。所以佢哋每次咧嗌車咧，都會打俾司機問一問，我有狗喎，你俾唔俾上㗎？跟住我就覺得，其實我覺得好奇怪，因為我哋揸的士嘅，我哋係寵物係要收錢㗎嘛，所以我覺得應該係要俾寵物上嘅。但係咁講啊，其實我都理解有啲車主咧點解會好厭惡呢啲寵物嘅主人咧？其實寵物本身咧就冇乜大問題，其實咧係睇係點處理嘅啫。有啲主人咧，我試過幾個咧，佢哋上車之前咧，佢要擺晒啲墊好晒啲啲嘢咧，先至俾架狗上車。如果係大狗嘅話。咁咧就佢啲就冇咁污糟啦，可以咁講啦，佢就係自己處理翻啦。咁有啲咧，如果細隻啲嘅狗咧，佢全程都會自己手抱住佢嘅，咁就唔會掂到我啲凳啊或者其他地方咯。咁味道點都會有啲噶啦，喺載去嘅途中嘅時間。但係咧我通常咧接完呢啲客咧。都係會停一停先，然後用啲消毒嘅酒精或者酒精嘅紙巾咧，咁就抹一抹後邊嘅位置，咁就希望下一個人乘客啦冇咁影響嘅咁樣啦。咁但係有啲咧，我試過有啲係好鬼衰嘅，有啲嘅主人就唔理你嘅，你接到啊，我就捧隻狗上車，跟住咧就放咗喺個位度。咁我啲咧，唉，你鬧佢又唔係，唔鬧佢又唔係，但係咧，即係呢啲就真係有啲，即係可以咁講啦，係家教問題或者係公德心問題咯。因為始終的士都係一個公共用嘅地方，咁你都。你俾咗錢，但係唔代表你可以亂咁整污糟人哋嘅地方噶嘛，因為我仲要接載下一個客人噶嘛，所以誒、呃、希望我啲寵物嘅主人咧都要留意下呢啲情況，希望
可以大家都可以改善翻，比較有公德心啲咯，可以。咁我自己都中意寵物嘅。其實我係唔介意寵物坐個車嘅，但係希望誒誒寵物嘅主人佢哋都有一個同理心，唔係淨係你中意狗，代表係其他人全部都中意狗咯。佢哋都係會有人討厭狗嘅。咁如果你有啲咩狗嘅殘留物留咗喺個車度，有機會影響其他司機接到其他客人嘅時候有投訴。所以希望大家個個嘅嗰個主人咧，都係要有一個公德心，就會比較好啲咯，亦都唔會咁多人討厭寵物咯，會慢慢接受翻寵物呢樣嘢咯，好嘛？好啦，而家都呢條路程咧已經去到差唔多入到北潭涌嗰度啦。今日我接到呢張單咧，覺得有啲奇怪，今日都其實咧都幾大雨下嘅。但係咧，呢啲四個內地客咧，真係非常之熱衷呢個東壩，因為咁大雨都係冒雨過去東壩，仲要係借大把遮，雨褸都冇。佢仲要問我喺東壩入邊有冇得買，有冇士多買雨褸？哇，入邊得個公司嘅啫，冇雨褸賣喎。呢啲你自己出去喺嚟之前應該要做好晒一個攻略，明知落雨你一定要去嘅，你都要買定個雨褸啦，準備個雨褸啦，費事一陣間行到你咁 hea 啦。所以但係呢個都唔係第一次啦，我之前試過都係落好大雨，有啲又係有四個嘅內地客啦，佢哋係拼車嘅，咁佢哋咧誒其實係3組人，二一咁啊，有2個係一個人自己去嘅，就喺個的士站嗰度咧，喺度大家原來喺小紅書度約咗話會去東壩係幾點鐘，跟住咧一齊4個人坐埋一的士一齊走嘅。佢哋內地客係會去有咁嘅溝通嘅，原來係就要大家慳啲咯。咁入到嚟呢度大概仲要揸多20分鐘到啦，20分鐘到就入到去啦。咁其實喺全程咧，其實我都擔心東壩呢個路程會唔會個路況會好差㗎，因為去到呢度咧，因為入邊比較窄啦，同埋喺啲山邊嗰度咧，我都咁大雨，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好似好多黃泥水咁流出嚟啊，或者係會有機會有啲會唔會有機會山泥傾瀉啊，都有潛在危險啊。其實我都有啲擔心啊。咁好彩嚟到呢度咧，又唔算話落傾盆大雨嘅，啲雨勢就比較細咗啲啦。但係咧喺整條路上嘅路況咧，都係會誒比想象中唔好話好啦，差唔多啦。我想因為都係會有黃泥水出嚟啦，咁亦都會有積水啦，咁都係要有啲地方都要慢慢行噶啦。咁但係咧，反而俾我一個特別咧，就係一陣間一路喺度行咧，就會見到啦。應該今日係有一個比賽或者係有啲活動吧，因為好多人咧係冒住雨咧，喺度行山跑步都係一式一樣着同一種嘅衫嘅。咁我冇深究佢係今日係搞咩活動啦。咁所以就冇理佢嘅。但係我真係佩服啲人，今日其實如果落住雨，成身濕晒，其實今日都叫做幾凍下噶，會好易病親嘅。所以佢哋個行山嘅決心都好強啊！如果俾我咧，真係未必未必可以做到，未必可以做到。雖然以前細路仔嗰陣時咧，細個嗰陣時咧，應該係可以嘅，
但係見今次佢哋行山呢班人咧，亦都唔算係好細年紀，唔係好年輕嘅，都係啲起碼過50以上嘅前輩嚟㗎啦。咁呢條路咧，沿途除咗見到嗰啲跑手之外咧，都會見到好多牛牛。啲牛牛唔去避雨，反而走出嚟路中間喺度行。你一陣間會見到我都會慢駛去避開啲牛，我都驚佢撞埋嚟。我啲牛咧今日都好多，好多好多牛牛。咁我啲內地有幾個內地人都話：哦，點解咁多牛牛啊？咁多人養牛啊？我話呢啲唔係養嘅，係係放養嘅，放喺山度自己野生嘅。但係咧，佢有啲牌喺度，點解咧？就因為係俾香港政府去記錄咗佢哋嘅情況，所以佢哋係有人監管住佢哋嘅健康狀況嘅。哦，原來有啲咁嘅嘢㗎，怪之以為有人去養佢哋添。但你見到啊，呢啲跑手其實呢個位置咧，西壩呢度咧已經係好大雨啊，但係啲人咧都冒住雨喺度跑步，一陣間去到前面都仲有，所以我都唔知搞咩活動，係咁大雨都唔取消。其實呢個東壩咧，如果落雨咧，你好似就真係冇咁靚，但係咧都出嚟個效果亦都有另一番味道咯。咁啊，有啲煙霧瀰漫啊，咁嗰個誒，而且個萬宜水庫咧，水庫裏邊啲水咧係碧綠色，真係好鬼靚，俾我睇到真係好鬼靚，所以都誒行一轉。俾大家睇下呢個路況都可以嘅。咁而家行緊呢段咧，都係要小心啲嘅。行緊呢段咧，因為好多單程路啦，好多避車處啦。今日咧少車啦。如果平時咧正常咧多車咧，就會俾喺西壩嗰度已經俾誒差佬咧去限流入嚟㗎啦。因為佢單程路咧好多車咧，就要行一邊喺來回道封路啦，去嘅放一紮車過晒啦，然後再俾翻嚟嘅車再行一部分，咁樣咧來來回回。其實如果到繁忙時間咧，有人即係控制住嗰個路況咧，就要差唔多半個鐘，咁半個鐘先至可以去到另一邊，所以都好嘥時間。但係咧，我去親東莞咧都好少去再等客再出翻嚟嘅。我就唔知點啲師兄咧，今日到去有幾格師兄喺度等緊我啲等客喺度。咁啊，我唔知佢哋要等幾耐啦。通常我就唔會等噶啦，我就放低個客，咁就睇下冇好彩嘅話，有啲 Uber 單會開出翻去啦。但係我真係好似試過一次咯，仲要係中途嘅點你唔喺東壩嘅，咁啊佢哋要出翻去，咁就可以出到去就可以唔使吉車出去咯。但係今次通常都係吉車噶啦，通常都吉車出翻去噶啦，我就唔會喺度再花時間喺度等客，等到有客先走咯。但係我唔知啲師兄可唔可以同我講解下點解要喺度等咧？喺度等係咪真係有機會等到客咧？通常要等幾耐咧？如果有師兄有經驗嘅，可以分享下俾我聽，喺度留言下俾我，等我下次都可以用你嘅經驗去試一試，仲有機會嚟東莞嘅話，因為我頭先一陣間啦，即係回程嗰陣時咧，又撞到個師兄。
咁佢就吉車入嚟，吉車入嚟好奇怪。咁佢又問我：咦，你走啊？入邊好唔好景啊？我話入邊啊，感覺唔係好好景喎，因為有四五部車喺度，仲喺度等緊喎。所以我就冇等啦，我都唔知等咗幾時就走啦。所以就出咗嚟啦。其實我都心諗，我都入去之前咧，如果我個冇車冇其他師兄喺度等咧，我諗住都會等一陣嘅。但係我見到咁多師兄喺度咧，我就唔等啦，走啦。因為如果你一架車要等20分鐘，五架車，哇，咁咪個幾鐘我都出到去做多幾張單啦，咁好似划算啲喎。而且有好多時咧，如果係東馬出翻去咧，可能係去到北潭涌嗰個巴士站，咁就無謂啦，又係得我幾十蚊，等成個鐘嘅話，所以我好少喺度等，即係等於我去機場，我都入咗去機場，我就會喺機場嗰度排隊。之前我哋頭我幾次就會喺機場排隊，有一次排咗成2個鐘先至出翻去屯門，所以最尾我後尾決定咧就試一試去其他地方。去入到機場嘅話咧，我就唔會等啦，我就直接去港珠澳排隊。去港珠澳排隊咧，我試過最快啊15分鐘去上客，最耐咧大概係3、5分鐘先至走得，都係去屯門嘅。都有機會翻去機場，但係翻去機場都60-70啦，咁啊計埋啲行李費都80啦，咁所以通常都去完機場都唔理佢啦，都翻去港珠澳嗰度去再排嘅。今日嘅路程分享啊，差唔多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咁後邊我仲有少少分享啦，咁就攞車就拍咗一段視頻咧，就俾大家睇下破邊洲嘅情況啦，同埋萬宜水庫嘅情況。喺大雨之下，嗰個實際環境都我行一行咁樣都濕晒身㗎，所以當時嘅情況都好惡劣嚇。如果唔係因為去廁所咧，我都未必落去呢段視頻嘅。